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款20分鐘就可以上台開飯嘅牛仔骨食譜。啲牛仔骨呢，仲要係又腍又滑又入味嘅，大家一齊嚟睇睇。我呢度呢，就用咗4塊嘅牛仔骨啦，大概係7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啲牛仔骨呢，我就中意將佢切成大塊嘅，咁一陣間烹調嘅時候呢，啲肉汁先至唔會流失噶嘛，咁食起上嚟先至會又嫩滑又 juicy 噶嘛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中意點樣整牛仔骨啊？將切好咗嘅牛仔骨擺落個大碗入邊，準備調味啦。通常呢，整牛仔骨呢，我都中意落啲薑嘅，因為薑可以令到牛仔骨嘅香味呢更加突出啦，同埋會劈走一啲我唔中意嘅臊味啦。咁我呢度呢，就大概用咗10 ml 左右嘅薑汁啦，跟住呢個係花雕酒啦，我大概用15 ml 左右啦。砂糖呢，我大概用到5個 gram 左右嘅。再嚟就係豉油，我會用到大概15 ml 左右嘅。老抽啦，大概落5 ml 左右。蠔油呢，大概係10 ml 左右。粟粉啦，我大概會落到15個 gram 左右嘅。落好晒調味料之後啦，我會用一個揸葉嘅手法啦，嚟幫啲牛仔骨做 massage 嘅喎。咁樣呢，就可以令到啲牛肉嘅纖維鬆開啦，從而吸收晒啲調味料噶啦。當啲牛仔骨吸收晒啲調味料之後呢，我會落多20 ml 嘅油啦，嚟再繼續幫啲牛仔骨做 massage 嘅。咁樣啲油就可以幫啲牛仔骨呢鎖住晒啲肉汁啦。一陣間食起上嚟嘅時候呢，就會好嫩滑噶啦。牛仔骨處理好啦，擺埋一邊備用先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50個 gram 嘅粉絲啦。咁其實多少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食多啲咪落多啲咯，你唔係咁中意食嘅咪落少啲咯。咁我會用滾水嚟浸佢啦，大概浸5分鐘呢就會腍噶啦啲粉絲。點解我會落粉絲呢？因為呢啲粉絲索咗牛仔骨嘅汁呢，係會好好味噶。好，咁就將啲粉絲浸5分鐘先。啲粉絲浸軟咗之後呢，就將佢鋪喺個碟底度啦，盡量鋪平少少啦，均勻少少啦，咁樣。若果你哋對我嘅食譜有任何嘅疑問呢，都歡迎你哋留言問我啊！我係非常樂意同你哋一齊討論嘅。將頭先醃好咗嘅牛仔骨呢，就鋪喺啲粉絲嘅上面啦，盡量鋪平佢喎，咁煮嘅時候呢，就會比較容易熟噶啦。開着咗個大火啦，將蒸籠入邊嘅水煲滾，跟住就可以將啲牛仔骨擺落嚟蒸去8分鐘。記得蒸嘅時候係 keep 住用大火噶。話咁快就蒸好啦，哇，好香啊！呢一個牛仔骨我全程只係用咗短短嘅20分鐘就可以上台啦。而家就可以開得飯啦，等我試下先。睇到啲粉絲咧係嗦飽晒啲牛仔骨嘅汁啦，切落呢啲牛仔骨咧係又軟又腍嘅，啲牛肉食落又腍又滑又 juicy， 仲好入味添。你哋今晚都試下整呢個餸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，拜拜。